Channel，我今日係慵懶係毛球。Hello，我係懶得諗介紹自己嘅丁丁，唔想諗啦。呢一集呢，就淨係得我同毛球啦。點解呢？就係我哋因為想講有關我哋一個叫做息息響燕嘅女子 Munch。咩息息響燕嚟㗎？息息響燕呢，就係一個結合咗知識啦同埋嘢食嘅。知識與美貌係咪啊？你想講知識啊？Oh shit！ 我錯咗先。我覺得你係咪要進修下你啲中文？唉，大家準備到時認識我都要俾本字典。不如講點解會有呢個專係課順性別女性嘅 Munch 先啦。好啊。咁其實最初頭呢，點解會有呢一個活動出現呢？就係我嗰陣時有裝呢個叫做 Butterfly 嘅 app 啦。嗰個係一個 Les 嘅交友 app 嚟嘅。我喺上面就係主要係想揾一啲醒目啦，或者係識一啲想玩 BDSM 嘅朋友啦。咁後尾發現，即係都有啲人係 message 我嘅，就係問有關 BDSM 嘅嘢，同埋好多都係新手嚟嘅。然後嗰陣時我就變咗有少少係丁夫人信箱。丁夫人信箱，我都想去 inbox 一下。依家仲有冇㗎？有嘅，可以繼續喺上面揾我都係叫丁丁喺上面。然後就咁變咗丁夫人信箱啦，每日就會有好多嗰啲新嘅可能未接觸 BDSM 嘅人，咁佢哋就會問好多問題啊，譬如話BDSM 有冇 sex 㗎 ？BDSM 係咪淨係痛㗎 ？BDSM 係咪好變態啊？即係好多人係唔敢同人講嘅。咁我慢慢同佢哋傾偈嘅時候呢，就發現咦，唔係淨係得我去答佢哋問題啊，而係佢哋啟發咗我好多。係好得意呢啲問題，譬如話BDSM 係咪一定要痛啊？或者呢啲嘢，其實我自己會再重新諗一次個答案。都啟發咗我幾多嘅，咁我都幾中意嗰個感覺。之後又約佢哋出嚟可能見面啦，咁佢哋會比較唔敢同人講，覺得好似好尷尬啊。即係其實講 sex 已經係尷尬，仲要係講 BDSM 係更加尷尬。Oh my god！係啊，然後就我就諗不如搞一個活動啦，橫掂我都識咗一班女仔，即係無論係玩開嘅女仔啦，或者係喺 Butterfly 識嘅女仔啦。咁譬如聚埋大家，可能大家互相啟發啊，或者傾下偈都幾好。即係知道呢個世界唔係得一個人咯，唔係一個孤島。You are not alone。係啊，跟住所以就搞咗第一次嘅女子 Munch。咁如果想參加女子 Munch 要點樣？如果想參加呢，咁其實就可以 follow 我哋 IG 啦，然後可以 inbox 我哋啦。即係主要通常都係我嚟嘅。身兼多任啊！佢簡直係全職嘅百立百寶袋。係啊，丁夫人信箱，大家可以繼續可以 inbox 我問嘢。頭先講我哋係喺即係我有一部分嘅女仔喺 Butterfly 度認識嘅。咁主要係 for 一啲順性別嘅女性去參加，俾一個舒適嘅空間俾佢哋可以好安心去傾偈啦，去探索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呢，可以message 咗啦，message 我哋 VHK 個 IG 啦。即係咪話我係順性別就一定可以參加呢？呢個我唔係擔保一定嘅，因為我都要知道係咪可以其他人都舒適呢？同呢個人相處。即係如果係一個譬如好奇怪嘅人，即係一嚟就話我究竟係咪有 sex 㗎？我係咪有下文係咪包生仔㗎？ Oh my god！咁我會唔會喺入面揾到我個主啊，我個腦啊？咁樣又好尷尬喎。揾主腦 OK 嘅，即係其實我覺得大家揾人去玩係好正常嘅。但係如果係淨係想出嚟 sex，或者係純粹想出嚟可能賣保險，咁我梗係唔會俾佢入嚟啦。Oh my god！呢啲要即刻擋一擋。係啊，因為呢個都係我哋呢個組織嘅一個 promise 嚟嘅，就係俾一個舒適同埋安全嘅空間俾大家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So sweet。咁我哋嚟緊呢，我哋呢個活動就係每個月會有一次。咁下一次我哋就會係4月嘅18號，我冇記錯嘅話。你冇記錯。星期日嚟嘅。星期日。咪住 sorry， 4月16啊。哎呀，有人講錯咗啊。4月16號星期日嚟嘅。咁如果想參加呢，就都係 inbox 我哋啦。係喎，其實我都想係喎，今次淨係好似得我喺度講。我想問毛球呢，其實你參加過幾次嘅息息響燕女子 Munch 啦，你自己覺得點樣？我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呢，
大家咧都會咧攞啲嘢食過嚟分享，好似以前小學嗰陣咧嗰啲大食會咁樣 feel 啦。咁但係一大班人就會可能一開始就唔會太熟嘅，但係就會一齊可能餵食嘅環節度就會冇咁抗拒同對方互動咯。咁可能透過呢個互動，咁再進一步之後討論就會比較敞開心膛。討論嘅環節入面真係會啟發咗好多好特別嘅嘢咯。其實咧，我最初頭搞女子 Munch 嘅時候，我自己好驚，我自己有少少抗拒嘅。係嘛？因為我自己由細到大成長呢，我都係多男性朋友，我好驚啲女性聚埋一齊就會係吱吱喳喳講啲八卦嘢啊！點算啊？我之前有幻想過咧，女子 Munch 係咧，即係成日好似啲貴婦咁樣咧，坐喺張即係台度啦，跟住有啲 lace 邊咁樣擺咗喺度啦，跟住有個好靚嘅茶具啦，跟住大家喺度倒茶，跟住食啲糕點，跟住喺度咁樣，然後互相喺度串對方咁樣，跟住對方又好開心咁樣喺度講有關於 BDSM 嘅嘢，我覺得咁樣幾正，係咪我自己諗法太 bitch？唔係我覺得幾好啊！我都想慢慢添置一啲嗰啲好靚嘅碟仔啊，嗰啲好下午茶 feel 嗰啲嘢。同埋大家一定要可能着靚啲 jazz 曲，咁我哋好有嗰種 feel 啦。都幾好喎！係喎，頭先我講到咧話我好驚一班女性聚埋一齊。我都知有一啲，我問過有啲朋友佢想唔想參加女子 Munch，佢哋都抗拒呢樣嘢嘅，就係覺得佢哋可能覺得同女性相處比較唔爽朗啊。但係當我第一次搞完之後呢，其實好大信心就係、原來一班女仔聚埋一齊都幾開心。係啊。係即係又唔係話一定係吱吱喳喳好八卦，就係講啲嗰個人唔好啊，或者嗰啲嘢，但係全部人都冇啊，真係好。都係圍繞住 BDSM，跟住係咁不停咁講咯。係啊，大家好容易分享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好開心一樣嘢，因為啟發到好多即係平時你唔會點樣玩到嗰樣嘢啊，跟住之後你再通過佢嘅經驗，你就可以係對呢樣嘢產生興趣而去探索嗰樣嘢咯。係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好深印象嘅一個 moment 呢，就係講開 DS 關係。哦，係啊，每個人我覺得好神奇啊！即係每個人個 DS 完全唔同㗎。我嗰陣真係先知道，我以為普通都係可能即係順從或者臣服咁嘅 feel 啦，但係大家形式上面都可能唔同咯。係因為嗰次呢，就係我哋有4個女仔喺度，咁4個女仔都係有唔同嘅 DS 關係。咁我哋初頭未傾之前呢，就以為咁 DS 一定係玩同一樣嘢啦。然後發現原來4個人同佢嘅 partner 係關係唔同啦，個玩法唔同啦。呢樣嘢係好得意啊！我從來冇諗過呢件事。所以人同人之間就要咁樣嘅碰撞。好嘔心啊！呢條人做乜事啊？咁大家都係思想碰撞。唔係，大家只不過係冇畫面咧，但係咧無球喺我前面咧，佢喺度做啲好不雅做動作喺度碰撞，好嘔心呢條友，我好驚你而家。跟住你有冇一啲 moment 深印象啊？即係參加呢個女子 Munch 嘅時候。深印象，我要諗一諗。你記得上次咧我哋有一個參加者，佢廣東話唔係咁好嘅。好得意啊！大家係會即係不停咁樣，好驚佢聽唔明，係不停咁樣 translate 英文啊，跟住等佢 translate完之後，我哋就講廣東話，跟住聽佢聽唔明，跟住又講翻咁樣，不停咁樣 loop。然後咧呢班女人咧好冇節操咁樣教佢喺度不斷講廣東話嘅粗口，然後問佢英文嘅粗口點樣講。好好笑啊！我覺得嗰日真係。係每次都好開心嘅，每次好開心。仲有一個 moment 就係我哋通常可能分咗圈內圈外啦，就係所謂嘅出嚟一啲組織活動嘅人，我哋可能會叫圈內人啦。咁冇出嚟喺出邊玩嘅，喺交友 app 度識人啊，或者自己玩嘅，我哋會叫圈外人啦。咁有一次呢，我哋就有一個朋友就係算係圈外自己玩開嘅人嚟嘅。跟住有時圈內人有一個盲點嘅，就係覺得圈外人呢就係唔安全咁玩，咁圈外人呢，就會睇所謂嘅圈內人就會話佢哋個圈好亂，貴圈真亂啊！係，我嗰日聽到佢咁講都覺得好神奇，同埋佢有拋出一個點呢，就係呢點樣保護自己。係咯，我覺得其實參加 Munch 係一個俾大家認識對方，可能知道嗰個對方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，而去 protect 自己。因為如果佢可能係即係唔係太好嘅人，叫咩啊？我驚用錯成語啊！唔係咩？我好想聽你用錯成語啊！心懷不軌係咪？頂啊！
你講啱咗，係嘛？失望我有啊而家冇用錯？我應該冇用錯。即係如果佢遇到深埋不軌嘅人咧，佢喺圈外咧，佢好難透過可能係交友 Apps 嗰邊或者係一啲地方度去認識透徹呢個人，咁變咗做可能佢冇咗個防範咯。哦，不過都得意嘅，圈外人有圈外人保護自己嘅方法啦，圈內就有自己圈內嘅保護方法，大家交流係得意嘅。我哋成個活動呢，其實新手向係，所以就唔需要驚話哦，咦我零知識喎，咁我入到嚟會唔會係好悶啊，或者講唔到嘢啊？唔會啊！我成日幻想大家係其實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圓桌會議，即係我哋坐喺一張圓形嘅台上面，我哋大家冇分高低，我哋係互相交流同啟發，即係新手唔會我成晚淨係坐喺度冇人理佢。因為我哋係會講一啲好初步嘅 BDSM 知識啦，然後會講到一啲譬如新手有興趣嘅問題啦，或者係甚至係新手問完之後，我哋大家互相啟發去再掟一啲問題出嚟咯。係，我記得啊嗰沓卡仔其實勁好笑啊！我哋通常咧抽完問咗嗰條問題，但係我哋會衍生更加多問題，跟住我就不停咁樣大家喺度討論，跟住之後都仲未抽晒，好似未試過完晒成個卡仔。係啊係啊，我哋嗰啲卡仔而家越儲越多問題，雖然每一次都係我哋會加啲新問題落去嘅，咁我哋都有啲舊問題，咁我初頭都驚啊舊人會唔會成日抽同一條問題出嚟問，會唔會悶呢？但係都唔會，因為每一次都會有唔同，大家譬如經歷唔同咗啦，或者遇嘅人唔同咗，其實都會碰撞到啲新嘢出嚟咯。咁我哋應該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記得 message 我哋啦。Follow 我哋 Instagram v.h.k BDSM Yo 好啦，我哋今日咁樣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其實漏咗。係啊，我見到你個